好，诶嗱，嚟多次，嚟多次啦。诶，有个 ten 咗，跟住有个 side， 跟住将个呢个 touch point 嗰只角嘅对角对边咧延长佢，咁就形成咗有三个 side 嘅，一个喺外面嘅 side， 一个里面 side， 一个大嘅 side。咁有个 general fact 嘅就系有两个 side similar 嘅，边两个？阿九 ，A B C， 大嗰个同 A B D， 诶同嗱错咗啊，系同出面嗰、那个。大嗰個同外面嗰、那個，咁你對翻一位啦 ，A 係對 B， 跟住 C 係 common angle，B、C 呢個係 D， 嗱呢個係 general set 嚟㗎，好啦，跟住仲有一種好勁嘅情況嘅，就係如果嗱呢個一個 case 喎，完咗啦喎一個 case， 好啦，第二個 case 如果佢嗰個角咧，佢嗰、那個呢兩條線啊，呢兩條線其中一條係 diameter 嘅話咧。diameter 嘅話咧，咁佢個情況咧，我都係用翻嗰啲嘢寫啊 ，A、B、D， 跟住延長佢。咁佢今次個勁嘅程度咧，就係三個三人都 similar 嘅，三個三人都 similar 嘅，邊三個咧？嗱，我哋正話有嗰對啦 ，A、B、C 啦，同埋個 B、D、C， 同埋仲有一個嘅。咁你記住喎，嗱，即係呢課咧，如果你以個圖形個形式去睇佢。即係好似用呢啲咁嘅現成嘢咧，去睇個問題咧，就易過你，易過你去用第二種方法嘅喎，易過你去即係由啲基礎嘢再砌翻起嘅喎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實際問題。好啦，阿九啦，大嗰、那個、外面嗰、那個同埋內面嗰、那個，好啦，內面嗰個你讀埋嗰個 order 俾我聽啦。A B B。A 是 common angle 啦，非常之好啦。跟住咧 ，D 跟住 B good， 因為個 B 係直角嚟噶，個 B 係直角嚟噶，咁所以 A D B 好啦。咁如果見到一陣咁嘅情況咧，你就即係自己睇翻佢得唔得先啊 ？Kevin 嗱，咁我就唔係好需要你寫好多 vision 嘅，因為我呢課主要去睇咧，就睇佢點樣去即係solve 啲 MC 嘅 problem 嘅啫。好啦，呢度好啦 ，Yanna， 我想問一問你先啊，第一條啊。如果佢俾個 arc ratio 你咧，你用 K method 就比較實際啲。AB r 等於 BC r 等於二分之一個CD r。好，咁如果咁嘅情況裡面咧，對應 AB 嗰 r 咧，就呢個係幾多？二呢、這個。跟住呢個一係咪？嗱錯咗啊，錯咗。你就記得上次咧，我 K method 咧，其實你睇下面嗰個數噶嘛，一比一比二。即係佢形式上面，你小心啲，唔係中曬招啦。我特登我嗱我唔一開始就更正啦，我特登寫埋落去俾你，即係呢條呢招叫唐衣陷阱啊，教學招裏面嘅第七招嚟㗎，即係好高深㗎。嗱、啊，好啦，咁對應咧，阿 Kevin 呢度幾多個 K？ 一個 K。兩個 K， 跟住呢度咧？75度，但係你都幾多個 K？嗱、啊，佢睇得到啊！你乜嘢？三 K， 咁已經搞掂咗問題啦。75度等於三 K，K 係等於25度。好啦，咁對呢個100，呢個50度。嗱、啊，呢、這個50度啊，50度對邊係？所以呢個角係 angle ABC 係等於180度減50度，即係130度。好，走啦，走啦。嗱呢度下面嗰條啊，寫翻靚少少，因為佢打唔到啲嘢出嚟喎，佢會係冇壓嘅。好，1:2:3，即係譬如阿 Yan 嗱，如果咁樣比你就佢唔屈你機咯，即係最直接啦，係咪先？1:2:3:3。好，但不過有一樣嘢話阿 Yan 嗱，呢個唔係三 K 嚟嘅喎，因為呢個唔係 angle centre 或者 circumference 嚟㗎呢個，即係唔係圓周角或者圓心角嘅，所以唔得。好啦，喂阿九啦，繼續下啦。好啦，如果我哋 focus 上呢個三人嚟睇呢個啊，佢要揾呢個角啊，揾呢個角，但我唔理佢住。呢個幾多個 K？K 呢個？三 K。三 K 呢個？四唔係三 K。三 K 都係三 K， 好啦，呢個咧？二 K。二 K。
咁你其實你一般嚟講咧，阿 Kevin 啊，如果你攞住一個真人，其實你隨意攞得噶，總之有用就得噶啦。嗰、那個真人攞咗之後，如果你全部啲邊角度咧，全部攞曬啦，四邊形都得噶，五邊形都得噶。不過一般嚟講，我哋以三形咧做基礎。咁攞曬嗰啲角度出嚟嘅時候咧 ，input 一個符號，咁你就揾到 OK 噶啦。咁好啦，幾多個 K 啊？呢個 K 加九，係啦，即係你啦，呢、這個啊，佢叫阿九，係咪啊 ？OK 係幾多啊？阿黃敏啊，二十。嗱，咁開始計到啦，嗱，二十嗱，咁你睇再睇呢個單人嘅話咧，呢、這個 X 有冇啊？咁 X 就等於180度減呢個30，再減呢、這個三 K 即係減60。再減呢個 2K 即係減40，即係50，係嘛？容易好多噶，都係呢題目第一類型嘅題目。就算以前我都講過噶啦，咁就唔即係我哋講咗一次，咁就算數啦。嗱，好啦，咁我下面咧就一連串嘅問題咧，都係講啲精密難嘅性質。好，嗱呢條咧用精密難嘅方法啊，咁點解精密難咧？第一樣嘢佢俾曬長度你。咁第二樣嘢咧，佢又揾呢個長度 BC 好邊兩個真人先咪拿架咁 AED 同埋BEC 係 BEC。阿 Yana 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啊！咁跟住咧，你攞翻啲邊長比得噶啦，但係唔好對錯，因為佢呢度特登整一個唐衣陷阱俾個五你噶。個五其實不屬於任何一個嘅，即係應該對呢條邊嘅。所以你一切要對住嗰個三零嗰啲位置嚟做啊。AD 又對 BC 嗱，係嘛嗱？佢咁樣對翻佢嘅時候咧，好啦，咁 AE 咧 ，AE 唔好對錯係對 BE 喎。即係 AD 係四 ，BC 係二，呢個係二，呢個係四，有少少我都有少少未慣啦，放咗七日㗎，真係好赤貧啊！放咗七日，啊唔係未喎，今日星期三係放咗七日，啊，好啦，計咗幾多啊，阿靚仔？啊，即係你個細佬係嘛？啱啱你個哥，你冇投訴咧？叫你媽唔知點解唔整個阿哥或者細佬俾你投？不過而家仲好啦，嘛？你搶曬啲錢，你需要即係攞曬啲錢。嗱，阿 Kevin 呢條咧，其實係 similar 嘅問題嚟噶，揾 AB， 好似冇乜關係噶，其實啱啱答嚟嘅。咁跟住咧，如果我哋將呢個連咗線之後咧，嗱咁正話嗰個情況，如果你將正話嗰啲嘢咧，即係用呢講情況嗰啲 similar 嗰啲嘢咧，記咗入腦之後咧，咁你就會睇到邊啲三人 similar 噶咯。我寫咗長度落去先啊，四二邊啲三人 similar。係啦，咁你要講得啱都 order 噶嘛，即係佢將個問題就簡化咗啊嘛 ，A、B、C 同 A、B 或者叫 B， 講多次 ，A、B、C 同埋大嗰個先啦 ，C、D、Boy。係啊，你唔啱摩大又死。